旗嗰度，上去。我借翻件衫先。我見到個右腳眼嗰個位係嘛？你中咗兩下，中撚晒，中撚咗兩下台階。係啊，第一腳眼又係嗰個位，跟住第下又係嗰個位，行咗啦，咁大攞你，等你擺喺我嗰呢度啊？喂，你去幫你攞冰啊喂，唔好真係緊啦喂。唔使我洗下手先。嗰個兩隻個飛埋去話縮都冇事，我中間我呢個唔係我即係有縮到，但係你係飛住縮啊嘛，係咪呢個？冇波氣。雷文你哋救人咩？有，我哋有第一個。開入去，開入去。射啦！呢度仲射到人喎，哇！馬騮手嚟㗎。睇住啊！睇住先。好死嘅波嚟㗎！哇！俾我以為係巴士。以為踩落去。可唔可以試多次啊，細佬？唔好啊！彈高啲，彈高啲。係啊，試一次啊，細佬。正上3樓先跌落嚟嗰樓。佢一定唔好3樓。屌你偷撚咗2-3個禮拜，痕撚到我隻腳，屌你老味！咁樣玩係咪啱？仲要見撚到今日九龍哇靚場喎，屌你老味！你咁樣玩係咪啱咯？好撚痛喎，而家行都痛我仆街！睇撚咗幾次呢 area 啊，屌！撚掂，因為應該唔係自己腳咁簡單，我仲有尿酸嗰啲嘢好啦嘛。尿酸人都有㗎啦，你玩嘅。有邊個人冇尿酸嘅？屌你，好撚嚴重嗰啲而家。都唔係嘅，唔係啊，蛙人貼住嘅喎。唔係，但佢都留咗招㗎啦。如果唔係正常，佢嗰個波唔會俾到阿志成。反而冷靜擺角攋嘢，匿埋阿得啤咪可能仲好啊。擺遠處啊，諗住亨利啊。咁亨利呢趟波勁好撚多，亨利話中就中咗屌！即係左幾多企唔話。做戲做全套啊！跟住抽筋，跟住出嚟踢。你哋有阿康啲進攻立體好多。但阿康打邊生咗少少，今日阿康打邊係浪費咗啲，不過要就啊 KK 同阿 Baby 冇計。係啊，兩個。唔係還因為助攻。有啊，小你老味真係，唉，幾係。我都係，又傷。抽筋啊！龍門都頭先嗌抽筋㗎啦，頭先已經嗌抽啦。頭先嗌抽筋㗎啦佢。龍門企下 OK 啊。就下個禮拜踢到啦，佢唔係下個禮拜踢到啦，佢轉咗。下個成咗年，佢轉咗翻3射。但係下個禮拜咧？就14。冇下個冇喎，啱啊。下個禮拜嘛。好啊，唞下好啊。咁你上次自娛都唔夠人。啱啊。嚇？今日都唔撚少人。係咯，唔係以後咧，我諗下都係㗎啦。長假期如果連咗2日長假期咧，就停1個禮拜好過。啱。咁好大機會出外嘅大家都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嗰啲後生咧，啲細路細啊，好多趁嗰啲假期出去玩㗎。啱啊，就到，唔使話，直頭係咁樣，係啊。我6號中個場，8號有個場㗎，唉，都諗下唔好踢落費事啦。咪挨契弟咁，挨啲有落雨。落雨啊，係喎。我換鞋先，費事揼。落雨使乜企上面啊？我有遮喎。唔使，唔怕啦，都濕㗎啦。咦？阿雷文盼當白色 Nike 擺埋入去，唔該。
喂，阿鐘你走埋做乜撚嘢啊？遮鳩樹啊鏡頭。好嘢。冇挑戰難度。咩後生仔嚟嘅呢個？踢場波又抽筋又剩。哦，咦，控得好靚喎！嘥咗，嘥咗。呢個閪諗又俾佢搞掂咗。哎呦！哎！你哋唔使幫阿輝輝打氣啊！
冇眼睇啊！唉，咁鬼渣㗎，冇眼睇啊！自己玩好過。仲有。使唔使接手？晏啲啊，晏啲啊。OK，嚟咁樣28叫我啊。得嚇，得27分啫喎。去。黃生唔識揼魚。係，咁我沖涼咯。你沖啦，你沖啦，你我沖涼你屋企冇水都冇有水冇番梘。咪慳得咪慳咯，係啊係啊。竟然換阿 Lu， 防守咪弱咗？哇！邊個整得咁靚？哇！好波！哇！阿星狀態咁差嘅今日，嗱。
可以大接啦。哇！彈地再彈，我係人打咁上，有啊有啊，哇！恰鳩佢斬唔到，係咁死球俾佢。唔係喎，俾佢生球都唔係啊，俾佢生球都有威脅喎。但係好勁啊！嗰佢咁係抽快㗎咯。係咯。阿康真係俾埋最後嗰道氣。啊，揮幫拖啦，忍唔住。係咪差唔多到？應該仲有10分鐘到。有咁耐。哇！大師，哦，哇！朱偉打前鋒，聰明啊，輝輝。嗯？哦！射唔射到紅衫？哦，都係紅衫射到，阿星可以射啊！紅衫要贏呢場咁喎。Corner kick。草太驚咁樣喎，成個。嚇！你諗住邊個？你諗撩佢啊？唔係啊，我諗嘅咁熟口面嘅。點解唔打牌？哦，中谷。二零打牌。你好威猛喎，睇嚟上次。哇！有冇速度？天舞得唔得？即刻俾啦要。射啊！咦，差唔多夠鐘啦！就係咁，哇！咁少時間就原來啊！出唔出到？哎呀，哇！哇哇！
哎呀，星真係完全冇態，肥輝超 fit， 超啊聲！哇哇哇哇啊！偶像嚟啦！哇哇！高佬！壓落去，壓落底，自己係啦，左腳射，屌佢做乜撚嘢？阿劉，阿康幾冷靜，風度翩翩嘅豬肉佬，即刻中個螢火蟲。似啊！哦，U 嘅，哎呀，本來絕殺，吹多下，唔夠清晰啊，唔夠清晰啊，吹多次啊，吹多次啊，好啲啊！係咯，係咯，你似係似唔係咧？